嗱，就係呢個位啦。今晚我哋要整路啦，大家自己睇住啦。真係㗎，雖然我都奶過，我喺九倉門口奶一次，人生第一次炒車。哇！哇！咁撚猛！太勁啦嗰下，熄咗阿 Jason 啦！哇！你點解冇反車啫？佢臭油味啊 ！That's what timing。佢唔好話俾我哋嗰個聽，你食豬排。